Hello， 大家好，又係做風姐 Terry。今日咧我介紹一隻嘅新款嘅 Sauper。咁大家都知道咧，我做 Sauper 咧就做咗好多年。咁當然最出名嘅或者話咧係最中國人最受歡迎嘅咧就係嗰隻嘅 Sauper 23X 或者 XL。咁但係咧有好多人咧就中意一啲嘅 Open Boat 嘅。咁喺2021年嘅時候咧，咁 Sauper 咧就出咗一款嘅新款。咁呢款咧係叫做嘅 Sauper 嘅新式600。咁呢款咧就係新式600啦。嗱，呢船既然新翻到嚟嘅話咧，咁我咧就想同大家咧仔細一啲去睇下呢隻船有啲咩裝備，有啲咩好處，有咩優點，有咩缺點，好嗎？嗱，行近少少睇下呢隻船先。嗱，呢隻船俾啲資料大家。咁呢隻船其實咧，佢只不過咧係一隻20尺嘅 open boat 嚇，一隻咧係開創式嘅快艇。咁就但係好似話20尺嘅啫喎，但係咧你睇到外形個空間咧係好大嘅。特別咧係佢個闊度，佢比一般嘅船嘅20尺嘅船嘅闊度咧係會咧係大好多。嗱，呢一隻船最特別嘅一個地方喺邊一度咧？就係呢個船頭啦。咁大家嚟睇下呢個船頭嘅設計。嗱，呢個船頭嘅設計咧，咁佢一個咧好似把刀咁樣嘅下邊嗰度。嗱，因為咧我哋需要咧係去趟浪去切浪嘅時候咧，咁以前嘅傳統嘅一種嘅船底嘅設計咧就已經勾咗啦。咁而家你見新款嘅船咧，大部分咧都係一種咁樣嘅設計。嗱，呢個設計咧就話咧，我將我個船嗰個嘅船頭呢個嘅 V 咧，個 deep V 咧就做到咧係好 deep V， 所以令到隻船咧破浪嘅時候咧係會咧非常之好，同埋咧啲浪唔會上嚟嘅。嗱，呢一隻船坐喺呢個曬太陽嘅位，係嘛？咁其實咧係好大嘅空間，亦都好舒服嘅。咁有時你行緊船唔會坐呢個位啊，但係如果你話隻船停咗嘅，坐喺呢個位真係好舒服。咁你話行緊嘅時候坐邊個位置呢？咁呢個位置呢，亦都咧係好舒服，因為咧佢一個咧係好大嘅一個嘅 cushion 啦，係喺後邊墊住。咁如果你話行緊船嘅時候有個咁大嘅 platform， 係咪？出到嚟玩船，我哋都唔一定要冷氣噶啦，係咪？玩得呢啲船嘅話咧就要 enjoy，OK， 新人師噶啦。咁除咗呢個之外，呢件咁大嘅 cushion， 如果你唔玩嘅時候，咁擺喺邊度咧？嗬，都係好頭痛嘅問題嚟嘅。Sauper 真係咧，我覺得好設計得好有心思。佢知道咧呢啲 cushion 要擺翻埋去嘅時候咧係好難度。OK， 示範俾你睇點樣做啦喎。嗱，原來咧喺呢度嘅下邊咧有一個倉，呢個倉咧係好大嘅。咁做一樣嘢咧，佢特登咧係鏤空咗中間咧係要高翻少少，原因咧就如果有水嘅話咧就唔會咧係整濕嗰啲嘢啦。咁所以成個設計基本上咧可以去乾倉都得嘅。係可以咧，設計到係可以擺到件 cushion嘅。側邊呢兩件細就好簡單啦，係咪？除咗呢度咧，就已經 OK。玩完船啲 cushion 係咁快地、咁方便地擺翻咗喺個倉嘅入邊，唔係咁多船做到嘅喎，係嘛？設計者要有心思諗到件 cushion 要幾大，呢個倉要幾大，擺唔擺到OK， 咁所以要玩船。OK， 搞掂 ，easy。
我行嚟船尾度望下，嗱呢一隻20尺嘅船啦，咁我今次咧就配備咗一部啦，係100匹嘅引擎啫。咦，咁細馬力都得嚇？話俾你聽，如果隻個船底嘅設計係靚嘅話咧，係唔需要好大馬力㗎嚇。咁因為你哋有啲嘅概念，哇！我隻燈件得嗰都係23尺，但我要配部200匹馬力喎，咁我哋先至行到喐喎，咁嗱，大家船底係唔同，所以唔能夠咁樣去講。咁200匹有咩好處啊？喺隻船仔嘅裏邊，200匹係重咗啦，同埋嘥油嘅啫，冇乜特別好處。咁所以你要一定要知道呢隻船應該係匹配乜嘢嘅 engine 啦，係最好嘅。當然我今次買完呢隻船之後咧，我嘅感覺或者話我買完呢一隻船之後，我出去試船咧，我發覺100匹馬力咧都係爭少少嘅嚇。如果我下一隻或者建議嘅人買嘅話咧，我都會建議佢買115匹嘅啦。介紹下呢個嘅揸軚嘅位置好唔好？呢個揸軚嘅位置，或者係講外形，我相信唔會差得過一般嘅燈件啦啩。呢個嘅 control 咧個手感咧都相當唔錯嘅嚇，前波、off 波、後波 ，OK。而呢個軚環咧都係一個咧非常之靚嘅設計啦，係咪？好 racing 嘅設計啦。咁上邊咧仲有咧係 Sauber 嘅 logo 添。咁最重要咧呢一個嘅駕駛台啦，其實有個做到一個位置咧，係專係咧係擺呢個螺間用嘅。咁所以我哋曾經講過咧，螺間喺隻船嘅上邊咧係幾咁重要。咁所以佢做咗一個位置咧，係可以咧係安裝到呢個螺間嘅。我呢部機咧係配置咧一部咧係100匹嘅引擎啦。咁所以呢度咧呢個標係代表咧係有冇油啦。呢個標咧係代表咧係控制嗰部機器嗰個角度，咁從而咧係控制船嗰個嘅角度噶啦。而呢個咧就係一個嘅 console， 一個咧綜合嘅標，咁係 Suzuki 咧係特別嘅配置。咁佢當然可以睇到個轉數啦，咁同埋咧有啲 alarm system 喺入邊嘅。今次咧我就將呢個着機嘅鎖匙位咧就擺咗喺我哋嘅左手邊，咁都幾方便嘅，係咪？左手着機，而右手咧就係咧係控制嚇。咁仲有咧就係呢個嘅標板，呢個標板咧其實咧就係都好簡潔嚇。OK， 咁就一個碳纖嘅外表啦。咁呢個咧就個 on 啦，呢個咧就個紅綠燈。嗱，呢一個咧就係嗰個嘅船嗰個標誌泵嚇。咁呢個咧就因為呢隻船咧係有個淡水缸嘅設備嘅，上嚟游完水之後咧係會有淡水可以啦沖涼㗎。咁當然呢個掣咧，如果你船上邊有個 GPS 嘅話咧，咁呢個位置咧係一個非常之好裝一個嘅大概6寸嘅 GPS 喺呢個位置嘅。咁所以咧呢隻船基本上咧係你出去玩船好簡單嘅，好輕騎嘅嚇，唔想太多嘅使費啊，又或者咧你買佢唔係太大嘅使費嘅話咧，咁絕對咧呢個咧 Sauber 嘅新式600係你其中一個可以考慮嘅選擇。咁呢個咧係個擺圍燈嗰個嘅裝置。咁如果真係夜航嘅時候咧，咁呢度咧就插支圍燈落去。嗱，我好中意擺呢個位置，點解咧？其他品牌嘅船大部分啦都唔係擺呢個位置嘅嚇，擺邊度咧？佢擺係船尾嗰個位置。船尾個位置有咩唔好處咧？就話即係日曬雨淋啊！咁呢度咧就唔需要咧係日曬雨淋，同埋咧冇咁多嘅侵蝕喺呢度。好，呢一個嘅呢一隻船，除咗上邊嗰個嘅揸軚位，頭先我哋介紹過啦，係咪？咁佢仲有好多咧嗰個嘅我覺得係幾細心嘅空間嘅設計嘅嚇。咁第一就係話呢度咧係有一個嘅12V嘅插蘇，咁如果你買咗一個嘅車叉嘅話咧，咁你啲 iPad 啊、iPhone 啊，亦都咧係可以喺度插電嘅噃。嗱，無論揸車又好、揸船又好，如果我喺好就近嘅位置有個位俾我擺到手機嘅，哇，真係太方便啦，係咪 ？OK， 咁你話我有啲嘅貴重嘅嘢，或者咧唔想濕水嘅嘢嘅話咧，咁裏邊咧亦都咧係有一個嘅乾倉嘅空間。呢個咧你會見到係會有曬啦，係會防水邊嘅嚇。咁所以佢入邊咧你會見到都唔差嘅喎，係嘛？都可以擺到好多嘅嘢嘅。嗱，我覺得呢隻船咧，除咗呢一個之外咧，就睇翻後邊呢個位啦。
我哋頭先睇到，咦？我哋頭先嘅揸太位係咪坐喺呢度揸嘅？係咪嚇？係啦。咁我哋隻揸船咧就喺呢個位置。誒，原來呢一個嘅座位嘅下邊咧又有一個乾倉嘅喎。啊，呢個乾倉你知唔知可以做啲咩嘢用嘅？呢度有個嘅好簡單嘅一個嘅乾倉。其實咧講真啊，呢一個嘅揸太嘅位置嘅下邊呢個位置咧係油缸嚟嘅。呢度咧下邊係油缸嚟嘅喎。咁啊油缸咁，你會見到呢度咧係會有啲嘅喉啦，嚇水喉啦、電線啦，咁全部咧就會喺呢一度咧係會上嚟。透過嘅倉底咧係會上嚟嘅。咁啊已經遮咗好多醜啦，係咪？咁所以一般嚟講，喂，我唔需要買一個咁樣嘅我哋叫做咧係 opening 或者一個嘅 hatch 啦，喺呢個位置一個開口。咁有咩好處咧？係咪成本嚟㗎嘛？係咪？咁三排咧做船咧就佢哋係都好細心地諗唔諗個成本住啊！佢諗下有咩好處先嘅。你會見到呢個空間對我嚟講，我就發覺好開心啊！我用過啲船，我就會知道鞋櫃嚟嘅，呢個鞋對我嚟講係咪？所以哇，你啲鞋好靚喎，皮鞋喎，咁你可以咧全部咧係擺晒喺呢度，唔需要咧成地都係好頭痛，係咪？咁所以呢一隻船呢一個空間，我覺得諗埋呢個鞋櫃位咧係好正嘅。OK 嗱，呢一個 pilot seat 咧，仲有好多乾坤，仲有好多嘅特別嘅 design 嘅喺裏邊嘅嗱。好多時，如果有個船長或者你自己企喺呢個揸太位度揸嘅話咧，你啲朋友咧肯定咧都唔係有啲人咧，哇！我企喺度睇下你點揸喎。咁所以咧呢度咧有個扶手咧係好正嘅，我自己覺得嚇。呢個扶手。我就算企後邊，係咪都有嘢俾我扶住啦。咁再加上呢個嘅天遮嘅扶手位，咁亦都咧係俾我扶住啦。你會見到有兩個嘅扶手位，係嘛？咁所以就算我企喺度揸緊船好高速，就算我企後邊呢個位置，咁你會見到咧嗰個嘅我都會企得咧係好安全，因為有啲嘅好穩陣嘅扶手位喺呢度。除此之外咧，仲有嘅噃。如果我打開呢一個位，咦咁搞笑嘅，係嘛？原來一隻20尺嘅船仔，佢竟然係可以咧係配備有一個嘅一隻20尺嘅船仔，佢竟然咧係可以配備咧係有個洗手盆喺呢個下邊。咁當然你洗手即係既然我啲船有水箱，係嘛，可以沖身可以洗下手都得啩，係嘛？咁所以可以嘅，呢度咧有個嘅洗手盆。呢個乜嘢嚟嘅咧？因為我頭先講過啦，因為呢一船嘅油缸咧係喺呢一個嘅地台嘅下邊啊，咁所以入油咧係喺呢一度咧打個油缸。咁所以呢個油缸擺喺呢度係最直接入去嗰個嘅油缸嘅入邊。呢個咧我認為咧係好 practical，都係非常之好嘅一個設計嚟。OK， 仲有另一個嘅角度喎，呢個乜嘢嚟嘅咧？如果我將呢度拉開咗，咁然後咧係棘翻喺呢一個嘅位置，你睇下係嘛？原來嗰張凳咧係可以調校另一個嘅角度，等你坐嘅時候咧係可以咧有另一個角度去坐嘅喎，咁所以你可以係坐斜啲啦，坐直啲啊，好啦，咁而家隻船咧已經係停咗喺沙灘位置，係嘛？沙排真係好鬼搞嘢。點解我哋話佢搞嘢咧？佢設計呢張凳咧係好多嘅功能喺度嘅。原因就係話呢一隻船仲可以咧停喺度咧，有張台嘅喎。你只需要咧打開佢之後，咁上邊咧
就會見到一張台㗎啦。嗱，你話下，如果你去出海玩，有張台俾你擺下嘢食都幾好啊，係咪？仲有一樣嘢咧，就話呢一個嘅座位咧，個闊度咧係好深嘅，所以你坐得好舒服。咁所以呢個咧就係呢一隻船其中一個嘅好處啦。咁另一個好處係乜嘢咧？就係話呢一隻船咧係將成個嘅 iPad 成個 iPad 係放咗落去嘅。呢度有個好處喎，個好處就係話你真係可以喺船尾咧係坐喺呢一個嘅位置，然後睇住你啲小朋友去游水，或者話咧你要潛水嘅，或者係釣魚嘅，咁你可以咧係好方便咁咧由呢個位置咧行去船尾嘅位置，或者話咧上落船嘅時候咧，你只好簡單地咧係打開咗呢度，就唔使攬過嗰個 iPad 嗰個嘅凳 pan 啦咁。呢個咧就係其中一個嘅呢一隻船嘅好處，係咪？咁仲有一樣嘢喎，就係呢一個嘅座位嘅下邊咧，亦都咧係有一個好嘅好大個嘅倉喺度㗎。開咗佢咁然後咧打開佢嘅話咧，你見到我呢度下邊咧係將一個成個船冚擺咗喺度啦，將所有嘅救生衣擺喺度啦。咁入邊咧就會有水缸啦，有 filter 啦，咁所以佢慳咗好多嘅位置喺呢度。呢度咧基本上咧今日咧我就已經咧係將呢隻船咧係大致上咧好細緻咁樣咧係講咗一次啦。再講多少少關於呢一度呢度咧係有個咧紅綠燈。呢度有個位置咧就係紅綠燈嘅位置。我夜晚揸過一次，哇，好正嘅！呢個位咧係佢唔會殘眼，但係咧佢收埋咗咧喺呢個嘅 console 嘅下邊兩個位置。呢度上邊咧有做少少上嚟，就等你咧唔會殘眼嘅。但係咧就出邊咧又好光喎。咁呢個咧我綜合咗我自己玩咗1、2次呢一隻船嗰個嘅效果咧，咁我自己咧就相當理想嘅。今日咧就同大家咧介紹咗呢隻咧係 Sauper 新式佢各方面嘅好處，同埋咧佢嘅唔好處啦。咁所以有興趣想訂呢隻船嘅，隨時咧係可以聯絡我。咁我嗰個嘅網站同埋我嘅聯絡嘅方法咧，都喺下邊呢條 link 咧，你可以揾到我噶啦。OK 第時我有機會再有其他嘅船再同你哋介紹嘅話咧，記得 follow 我嘅 channel， 同埋咧係 subscribe 我呢個 channel 好嘛？可以嘅話 share 俾你嘅朋友聽都可以嘅。OK， 到此為止，拜拜。